新年又到，团年饭、开年饭一餐接一餐。以下呢啲菜名，相信大家都唔会陌生。不过就咁睇个名，你又估唔估到系咩餸嚟嘅呢？专门研究飲食文化嘅萧博士就话，贺年菜名其实有得拆解。无论喺屋企也好啦，甚至喺出面嘅餐厅，去到飲宴啦，其实都会有啲意头菜嘅。譬如一啲菜式啦，其实同嗰、那个语音上面咧系有好密切嘅关系嘅。譬如系发财好事啦，咁就系发财同埋好事啦。另外一种咧就系同嗰个食材嘅形状系有关系嘅。咁啊，譬如有啲人会觉得冬菇等等圆碌碌啦，就好似一个铜钱或者金钱咁样嘅，咁都系寓意咧来年系盆满钵满。另一啲咧就系同相同熟类有关系嘅，咁啊，譬如系新年啦，我哋通常都会食鸡嘅，因为无鸡就不成宴。但系我哋直接写唔烧鸡也好，或者系炆鸡也好，好似唔系几好听。咁啊，鸡咧系鸟类嚟嘅，咁啊，凤凰啦就系代表一啲神兽啦，系咪？咁都系鸟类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时候咧，我哋会见到一啲菜名就系即系凤凰来仪啊等等啊，又或者凤凰展翅啊等等，都系代表一啲好吉利嘅意思嘅。除此之外，贺年菜仲会根据颜色命名，好似将红豆沙叫做红运年年，又或者是直接食字，譬如有个龙字的龙虾伊面就叫做龙马精神。不过现在部分的新式酒楼很多都没有再用上这些意头菜名，時代改變咗啦，咁啊印刷方面都方便咗，所以就會好多新嘅名稱出嚟啦，無論係一啲食字嘅名啦，又或者係唔再去顧及嗰、那個字數嘅關係啦，亦都唔再係用一啲傳統嘅名稱啦，咁就可能係直接就將食材啊或者烹調方法咧係直接寫出嚟就可以啦。唔知道呢一啲背後充滿住祝福嘅傳統菜名，又會唔會隨住時代變遷而消失呢？東望記者呂樂君報導。